今日咧，我哋就要嚟 react 呢個 Gareth T 同埋懶佬，OK，懶佬嘅跟悲傷結了帳。我點樣發現呢首歌咧？大家都知道而家有個 app 叫做 Threads，OK，Threads 咧就係一個非常之多非常之唔同意見啦，非常之多唔同嘅聲音嘅一個平台啦。咁我就喺嗰度見到有人話Gareth T 同埋懶佬出歌，哎呀，可唔可以 cut 走懶佬啊？哎呀，佢哋點解要合作啊？哎呀，我耳朵流產啊！就係平均嘅香港音樂評論員啊，初步我嘅感覺係，咦幾得意喎！即係即係湯令山都叫做係即係好出名啦喺香港，咁然之後竟然同懶佬有合作喎，咁懶佬係邊個就係即係大家都知啦，咁唔需要多講。咁所以，我覺得佢哋呢個合作係幾撚搞笑嘅，冇咩人可以想像到有呢一個咁樣嘅合作嘅，OK。所以今日我就要嚟聽一聽，OK，俾出我嘅最誠實嘅意見，OK。我跟悲傷結了帳，讓眼淚留在臉龐，把這段情安放於白玫瑰做的床。OK，非常 classic， 非常 classic 嘅，我覺得係非常 classic 嘅湯令山嘅一個，即係即係好正常係湯令山嘅歌咯，係即係一開頭呢幾句就好湯令山會出現嘅歌咯，而家。用思念跟回憶跟悲傷結了帳，發現流淚和心碎不過是皮外傷。我跟悲傷結了帳，名字用眼淚簽上，把滿是記憶歸他，推了他心裡的房。我跟思念跟回憶跟悲傷結了帳，毫無遺憾與牽掛。即係我覺得即係湯令山呢啲就湯令山正常發揮 OK。我而家好想知道男佬會點樣會點樣進入 OK。白雲起飛，在扶岸轉彎，選錯過道，換了歌單，坐了太久，肩頭發酸，好久沒聽到，起落平淡，沒錯，起飛降落，起飛降落，起飛。我很厭倦每天一杯幾杯，我還保留你戴眼罩習慣，我把幾首歌從歌單刪完，你過得怎麼樣？其實我很想知道一下。OK， 我覺得係會，我明係會有啲人係會唔習慣咯。我只會話唔習慣咯。但係對我嚟講，我覺得感覺係幾新鮮嘅。我覺得佢係特登做到有一個對比嘅效果嘅。I guess。OK， 咁我相信咧，有啲人應該係會即係如果唔係聽開 rap 嘅話咧，我相信會覺得幾奇怪下嘅。係啦，不過我唔知啊，我覺得香港人係即係我覺得聽湯令山嘅人咧未必會聽 rap， 所以I don't know。但我又不能再給你去發信息，我知道你受不了。我一直和自己鬥爭，工作重不重要？我害怕過了這幾年賺不到。我跟悲傷結了帳，讓眼淚留在臉龐，把這段情安放於白玫瑰做的床。我跟思念跟回憶跟悲傷結了帳。但係 Gareth T 佢會唔會有兩首？佢會唔會 rap 兩個 verse 咧？佢會唔會有即係佢會有少少 rap 咧？定係佢都係純唱 melody 咧？都會在每一次應酬的匱乏，結了帳，告了狀，他心裡的房間，OK，房間，遺憾與牽掛的告別這篇章，難老。我們間生活的差距，我想過太遠了，我不能再讓你找我了，所以我把你就拉黑了。4點鐘我在包廂，我不知道你也會在，我猜你看了我演出興起，我們的生活都隔着河，很高興能。我覺得如果有好多人覺得唔夾咧，咁係好事嚟嘅，我覺得係有啲 noise 係好事嚟嘅。OK， 我覺得有啲 noise 係好事嚟嘅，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中意湯令山嘅話。你會中意佢個 part 咯。如果你中意男佬嘅話，你都會中意佢個 part 咯。但係你話至於佢哋兩個加埋，你中唔中意嘅話我覺得係另一回事。OK， 我覺得係另一回事。陪你找到你愛的事，很感激你已經陪了我這麼久。你在我心裡是也許最純潔的，留下的東西，我想你收好了。給我的那一份，我也許不要了。因為我接受不了，邊度嚟咁多大隻佬啊？咁多大隻阿爸。OK， 大匙羹。還算是朋友嗎？
係，我覺得佢呢個好靚喎，即係我覺得佢呢個畫面好靚。OK， 香港人中意畫面靚。OK， 我係香港人。OK。呢個飲水係。佢哋兩個嗰個把聲嗰個反差係有啲大嘅，我覺得可以再聽多幾次先嘅。我覺得 overall 成件事係幾得意咯。但係你話係咪去到好聽咧？我又覺得未係話去到好好聽。OK， 我覺得佢係真係幾中間下，即係佢我講嗰個 mid 唔係唔好嗰個 mid 喎，即係有啲人話 mid 係真係覺得唔好聽嗰種 mid 啊嘛，即係差都係 mid 噶嘛。但係我講嗰種 mid 係我覺得真係好聽與唔好聽之間咯。係，我唔知，我聽多次先，聽多次可能會改變個諗法。我覺得如果兩首歌分開咧，係一首好聽嘅歌嚟嘅。我覺得如果即係你將兩條 track 完全 separate 咁樣，我覺得係一首好歌嚟嘅。應該會成首咁聽，應該會開心啲咯。但係如果你咁樣擺埋一齊，可能就I don't know。我俾分都算鬆嘅，OK。我俾分都算鬆嘅，OK。This is not gooning by the way. This is just OK. This is my hand. OK。如果5分嘅話，我覺得我可以俾我覺得我可以俾3分。呢個 like 同埋 dislike 嘅 ratio 咧，冇我想象中咁誇張喎。OK， 雖然呢個插件我唔知有幾多成係真，但係我哋睇下 comment。美式咖啡瀨尿牛丸，一位認真唱，一位認真念，好聽與不好聽之間來回跳動。搞唔掂，真係要出翻個 GT 獨唱版，根本就係為咗純粹 collab 而唱嘅一首歌。I guess so。聽多2次好中毒喎，難聽得嚟幾好聽，好特別。第一次難聽，第二次睇住歌詞聽又幾得意，第三次想考驗自己係咪真係好聽。兄弟想催眠自己睇呢首係咪一首好歌。我只可以話係來回喺好聽同埋唔好聽之間啦。I'll give it a mid，OK，let's give it a mid，OK，我收翻，OK，唔係5分，OK，呢首歌係2.5分，但就中間，OK，但就中間。即係我覺得咧，佢係喺我覺得攬佬嚟啦 ，it's good，it's gonna be good，it's coming，跟住嗰下就轉咗湯令山。如果大家有啲咩歌咧想我再 react 嘅話咧，咁就comment 啦，又或者 Discord 投稿，OK，I'll see you guys soon，OK，peace。攬佬 be like，攬佬，攬佬，攬佬。